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見到我呢個背景，哇，好似咁清香、清幽，然之後拎住個 pineapple。我今日嚟做咩呢？嗱，平時介紹食嘢多啦，我哋係時候呢嚟到呢啲月份，梗係要玩啲露營車啊，啲露營體驗啦。咁我哋嚟到呢間白玉，咦？百麗部落啊，係啦，百麗部落。咁嚟呢度呢，我哋玩一玩啲營啊，係啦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，究竟呢個營值唔值得住啦？附近嘅配套有啲乜嘢啦？因為我相信呢啲時間呢，大家都會約一班朋友啊，假日去玩下咁樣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Hello， 嚟啦！我哋已經3點鐘準時 check 咗 in 啦。咁啊入到嚟呢，呢個營算係呢一個叫係咪算係咩白玉話？啊，係百麗部，我係咁講蒜泥白玉咯。跟住咧，呢一度咧最大嘅營就係我估係呢個啦。佢另外仲有星空有2個嘅，跟住另外咧有啲細少少嘅營啦。跟住門口有一紮營仔咁樣樣嘅。咁呢一個我哋 book 幾多錢咧？我哋 book 咗2800蚊啦。到嚟呢度咧，你見到有2張雙人床啦。咁跟住咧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咧有張單人床，但係呢個單人床咧可以有延伸嘅，咁你就變相呢間房可以瞓到6個人啦。呢一度咧可以帶小狗嚟呢度玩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嚟嘅目的咧，因為小狗住過好多酒店啦，咁所以咧不如帶去露營啦，即係我哋狗都不如，我哋6個奴才陪隻小狗嚟呢度露營。呢度成個感覺咧，我覺得都 OK， 因為佢夠高啊，夠高夠開揚，我覺得成件事舒服啲，同埋佢冷氣都夠涼嘅，佢一早已經準備定俾你啦。跟住你見到佢木色為主調啦，跟住有啲枕頭咧，感覺上好似冷氣有 feel 咁，我覺得都 OK 啦。係啦，呢個位置咧就有張長台。咁咧呢度有個電磁爐嘅，咁呢個電磁爐咧係唔 prefer 你喺裏邊用嘅，你要用就拎翻出邊咁樣咯。跟住有個衣架仔咁樣，跟住有風扇，係咯，好簡單嘅一個嘢。咁呢個價錢初步都 OK 啦，我覺得。拖我啦你。唔係啊。好肥啊！你好肥啊，同埋你個耳筒幾時剝啊？我聽緊馬經啊，我跑緊馬仔啊，大佬，咪講少，你都講嘢㗎。好努力咁溫緊馬經啊，跑緊馬仔啊！我而家上咗年紀係咁上下㗎啦，我唔係成日出去食飯下午茶，而家係得閒就嚟喺屋企跑馬，嚟到呢度都要跑馬。嚇揀床揀咩床啊？你嘅嘢啦。咁我要揀邊張床啊？張差唔多，即係唔要接床啦。OK。加油你！包剪揼，哦你慢出。贏嗰個係咪贏嗰個先？係。贏一個先，係啦。包剪揼。啊屌！包剪揼，耶！我哋搞咩啊？我哋要入邊嗰張。我哋要出邊嗰張。OK， 揀完。好，同大家再介紹一下咧，呢個營咧出邊呢度咧有好多 elevator 啦，呢啲 elevator咧係唔使錢嘅，即係你可以咧，咦？其實揀嚟做咩？你今晚瞓呢度咪得咯？你自己瞓咯，咁可以。係啊，呢度係for你想唔同嘅感覺。你可以喺度玩下，可能喺度紮個營咁樣樣，或者多人你可以攝一個過嚟呢度瞓都得。翻嚟個門口啦，個營地嘅出邊個門口咧就有張食物台啦。咁可能我哋燒嘢食咧就喺呢度準備晒所有食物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個位置燒嘢食嘅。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懶有 feel 咁有張搖椅啦。但係我就通常都唔敢坐呢啲嘅，你都唔敢坐啦，係嘛？我哋坐落去嚇親，係你得唔得啊？呢條咁嘅鏈夠我哋，我唔得啦。係咯，就係咁咯，初步都 OK 啦，但係附近嘅配套就唔係話有好多嘢玩啊，或者呢度係打卡為主，有啲露營車又可以影相啦，有啲觀光露營車可以出去嘅咩？唔係。即係個觀星露營車咧，即係有啲打卡位，有啲 feel 咁，呢個就比較傳統啲，佢就 for 呢個咁樣彎形，哇咁樣樣，跟住可以觀星嘅星星夜晚。咁今日天氣都唔錯啦。咧廁所方面咧，每一個營嘅隔離呢個位置咧，都有個廁所嘅，咁就喺呢個位置。可以啊，我個廁所唔算話好污糟啊，沖涼喺呢度熱水爐，係啦，咁跟住咧呢個就係廁所啦，咁。正常嘗試正，即係我去過咁多個營嚟講，呢個都算係乾淨啦。因為之前有啲咧係污糟到我唔想住咯，咁呢個都可以過夜嘅。我試過有幾次，我夜晚搭的士翻去瞓咯，瞓醒再揾翻我啲 friend。但係今晚唔會，放心，今晚唔會，因為都乾淨，我覺得可以。平時我去過好多嘅營地咧，都有啲小朋友嘅設施嘅。好老實講，呢度就冇啲咩滑梯嗰樣嘢。呢有個彈床，我咁大個仔都未玩過彈床，我想試一試。哎呀，好好玩啊！好好笑啊！哇，幾好玩喎！但係我驚咯。睇下先，我試下彈個菠蘿啊！佢個菠蘿唔彈嘅，我覺得幾好玩啊，唔錯啊！你攞到嚟啊？攞唔到嚟啊！肥咗好多啊！
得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而家到晚上嘅時間6點鐘啦，跟住我哋如果咧要準備 BBQ 嘅話咧，呢度係俾200蚊嘅加工費啦。咁我哋嚟之前呢，我哋去咗元朗度已經買晒啲嘢，俾大家睇我哋買啲咩食。我哋都好簡單喺超市度買啲肉啊，照舊都係丸啊，跟住1包2包啊咁樣，簡單單燒個嘢食咁樣。跟住我哋有個專人專係坐喺度幫你燒嘅，幾好，唔錯。咁啊，呢個爐就加200蚊，大家要注意一下啦。Few inches later，陣間咧已經去到第2日啦，咁我講下我成個體驗啦，我覺得都幾好，因為我哋今朝煮嘢食又好啦，自己啲營地裏邊呢個雪櫃咧可能係唔凍啊，或者好細啦，咁佢另外有個 area 咧係有個冰櫃啊，有好多唔同嘅雪櫃，唔同嘅溫度俾你擺嘢食嘅，今朝早又可以用啦，跟住琴晚又可以用啦，擺到今朝都得啦，咁我幾好，跟住成個體驗都好乾淨啦。其實瞓都我自己瞓得唔係好舒服，因為比較大風嘅一日，但係我覺得營地嚟講算係咁上下啦，所以有興趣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我哋出去附近咧睇下啲咩食先啦。當我哋 check 咗 out 之後咧，跟住我哋搭翻的士出嚟咧，30零蚊嘅就嚟到呢個錦田永隆圍。係啦，我哋咧揾咗一間咧 cafe 啦，咁啱啱入咗去食啦，咁就因為裏邊唔可以拍攝，咁但係呢間 cafe 叫乜名？卡茲姆士。呢間 cafe 咧係食一啲吐司啦，跟住同埋咧係啦，吐司咧其實好搞笑嘅。我以為當初咧係我哋傳統食嘅吐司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迷你法包，然之後咧有個黑松露嘅醬喺度咯。我覺得個黑松露蟹肉醬 OK 啦。但係我中意食嗰個芝士嗰個。係啦，嗰個芝士咧就有誠意啲，成嚿熱，跟住就搽落一個吐司度啦。咁我覺得都 OK。都好食。我覺得最推介就係嗰個黃豆粉嘅年糕，我覺得無論樣貌上邊、口感上面都係一流嘅。環境上面我覺得可以啦，因為佢有個入息嘅小庭園可以俾你影相，係啦，卡咁咯。係啦，咁但係裏邊就唔可以進行任何拍攝，我都冇問佢，咁所以我就出到嚟先講翻啲 feedback。但係我覺得價錢上邊係偏貴少少，但係因為你嚟到呢度，我又覺得可以一次咯。因為西貢都好似有分別。OK， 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第一站，妹妹帶我嚟到呢個聖發餅家買麵包啊！忌廉桶啊！吓，即係點啊？真係有個桶入邊有忌廉咯。哦，佢門口成個嗰啲好似普通麵包鋪咁。舊式嘅。係咪㗎？我經過完全唔會望一望咯呢個。OK， 我試一試先。我想講咧，除咗買呢個忌廉桶，你睇我個朋友買一袋雞仔餅啊。跟住咧，呢個話呢個咩錦上路終於有手信啦，個個都係咁排隊買。你又買一袋雞仔餅？好食嘅。呢個要好好笑，我哋變咗嚟呢度購物手信咯，唔知有冇食咧？我哋一共5個團友，佢哋每人買80幾蚊咯，黐線嘅！你哋咁樣入一入去支持咗佢哋500-600蚊咯。懷舊嘛，試下好唔好食先啦，都唔知好唔好食，你哋就買5-6嚿咯，咩料？我冇買啊，我買咗1嚿拍片用嘅啫。攞毛啦，睇就知你中伏啦，你哋嗱。當你哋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你又發現我成班 friend 都中伏啦。我覺得比我年長嘅人會覺得係一種回憶啊嘛，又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我覺得我減緊肥，嗰啲忌廉你睇下，哇好邪惡啊！但係我想問你減緊肥，但係你喺鏡頭睇你完全冇任何變動嘅。我瘦嗰個位你睇唔到啫嘛。瘦喺邊？腳趾罅。係。腳趾罅。個皮又好似冷係酥脆，但係又唔係酥脆嗰啲 friend。我諗唔出係咩咯。平時食我哋嗰個6蚊雞嗰個，細個成日食嗰個忌廉包嗰個味啊，一模一樣嗰個忌廉啫嘛。我應該同你唔同年代。嚇，忌廉包你冇食過咩？但係嗰個皮咧，佢唔夠酥啊。嗰個皮似。好似益咗咁啊，擺咗2個禮拜咁樣咯，但係好即係我覺得唔係難食嘅。8蚊雞。我會買一個咯，即係我嚟到呢度我會一定會試咯，應該咁講。但係我唔會買成紮手信咯，一定。好食咁啊嘛呢啲。呢個咩嚟㗎？雞餅啊！跟住人哋嗰度無啦啦有一排咧，呢個蝴蝶酥啊，跟住佢哋無啦啦每人5件喎。最好食嘅應該。但係佢上面嗰啲糖唔夠多啊，你啲唔脆嘅腍腍地。佢啊！頂！我覺得呢個好食過忌廉桶咯，咩事啊？裝模咯，又唔係好夾嘅，8蚊一塊啊！大塊俾佢啦。佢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問佢。咁你又買8塊6塊乜料啊？呢個雞仔餅真係最好食嘅，原來，但係呢個有啲貴，呢個35蚊。哇！30蚊一袋雞仔餅咁多位。佢好新鮮咯，冇食過雞仔餅。我好少食雞仔餅，好香啊！因為佢有魚味，煙韌韌咁咯。
正常啦雞仔餅，嗯，但係佢係非常好新鮮嘅雞仔，唔會好黑晒啊嗰啲。我覺得所有觀眾都可以買，但係買一嚿，真係唔好好似我哋啱啱嗰班女人咁。唔該忌廉筒8嚿，胡椒酥8嚿，埋單96蚊啦咁啊！好鬆脆，好食。都未食過，好唔好食就買一紮索索地，我幾精明，我就寫16蚊啫。嚟到呢度咧，如果你上網做資料搜集嘅話咧，咁網上好多人都話咧有個壁畫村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有好多人咧嚟呢度咧影相。咁影啲咩咧？就係周街咧成條村，其實佢唔係一條街係壁畫，佢係呢度成條村都充滿壁畫。好似我之前喺英國去嗰個嘅 Camden Market 咁咧，你係周圍都會見到唔同嘅壁畫。尤其是啱啱有一幅好難忘就係上年嗰個奧運咧，跟住佢哋所有嘅運動員咧攞晒獎牌嗰啲，全部都畫晒出嚟，全部都好逼真咯。我覺得好多都更新咗，靚好多。我2年前咧又係露營嘅關係咧嚟到呢個紅磚屋，如果有興趣可以睇一睇咯。今日就唔特登帶大家去，覺得我嚟呢啲壁畫都唔係咁嘅樣嘅。2年後咧啲壁畫靚咗好多，你睇我身後而家呢個位置，每一幅唔同嘅壁畫我都覺得好靚，所以特登過嚟望一望咧，放鬆下，你當去旅行行下咁樣樣，又唔使成日行商場 shopping。俾説話自己聽，但係我覺得 OK 啊，大家可以嚟到可以參觀一下，尤其是我而家身後呢條路，真係幾值得大家睇。我哋行完呢度咧 relax 完之後咧，帶大家去一個咧我都幾期待嘅地方嚟嘅，叫做天空之城啊！香港竟然有個地方叫天空之城，唔係唔去下。因為我琴日去露營嘅時候咧，經過嘅時候搭車咧，就見到裏邊有個好似美食城咁嘅嘢啦。咁我而家喺呢個位置上面咧，只要揾到個巴士站54號，跟住咧就係搭呢個4個站咧，就係呢個高埔村，咁就應該會到噶啦。我都未熟悉啲路嘅，不過我試一試先啦。今日都幾似一個旅行嘅感覺，話俾大家知啊！我去周圍揸住個 Google Map 去上網揾資料咁樣去玩咯，幾好啊！有時咁樣都。終於到咗呢一個嘅天空之城啦！咁佢係啲乜嘢嚟咯？嚟到嘅時候呢，同我心中有啲出入啦。佢就係一啲嘅村屋咁樣樣呢，靚少少嘅。下面全部底層嗰度呢，就好多唔同嘅餐廳。你見到我呢一度後邊呢，都有一間賣日式嘅餐廳，但係佢上面呢就係住宅嚟嘅，下面嗰層就做咗餐廳。如此類推咯，隔離嗰幾個都係咁咯。呢個對面就係一個新嘅樓盤，咁就變相我學呢度就係主打食嘢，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咁咯。好在我啲 friend 走晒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實俾人鬧咯，即係話我嘥晒啲時間嚟呢一度咯。因為我就係搭車經過，就係我身後呢個門口位啊，我就見到有個巨型機械人喺度，跟住上面寫住晒美食街啊，跟住咁樣好勁啊！天空之城，我就係因為呢度而吸引出嚟咯。不過冇後悔嘅，人生有幾可嚟到呢一度，咁我覺得嚟朝聖下都 OK 啦。好，入翻去先。最後呢，我哋呢揾咗呢一間嘅餐廳啦，呢間叫做 Hola。呢一間嘢呢，喺網上呢十分之出名嘅原因呢，係因為佢係好歡迎人哋帶啲小寵物 family 嚟呢度去用餐嘅。咁呢個概念都幾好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有啲朋友呢都嚟過呢間餐廳。我哋嗌咗幾樣嘢啦。咁我哋嗌咗呢一個呢，就係菠菜嘅扁意粉，味道如何？經過都唔嚟。經過都唔嚟。跟住佢另外嗌咗杯沙冰嘅，呢個沙冰係藍莓 mix。係我本身諗住嗌士多啤梨香蕉啦，點知冇啦。跟住你話嗌咩藍莓鳳梨，我覺得只係中伏啦。如果我食牛油果喎，啲港女而家好中意食牛油果，咦死得罪好多人。唔係啲熟女好中意，唔係熟女，啲少女好中意食牛油果㗎。呢個好難飲喎，跟住搞到要我飲喎。嗰啲 blueberry syrup 真係甜下度，梗係搞唔掂。你咯，藥水味。哇，糖水嚟嘅呢杯。我以為佢係用嗰啲新鮮打㗎，糖漿嚟㗎，以為真係俾佢。後咧，我嗌咗呢一個嘅漢堡叫做咧漢堡噴泉啊，都貴嘅100零蚊啊。168，你冇聽錯，我冇講錯嘛？冇可能。168啊？你同我講168，我唔嗌啦。佢做得好出色啊個薯條，佢熱得嚟係腍噶，唔脆噶。呢碟嘢半個鐘，冇人不過。呢杯嘢半個鐘2啖，嚟咗10分鐘。你睇下佢個樣，平時拍片佢係咪咁嘅樣？佢從來以嚟拍片喺度 jab 㗎。唔係，我諗呢度係適合帶毛鞋嚟咯。
唔係啊，帶毛孩可以去海濱公園開心啲啊！你飽咁你肚餓嘅時候，你會唔會飲呢杯嘢？唔會？你肚餓嘅時候會唔會食呢個綠色意粉？OK， 總結冇任何 comment，個漢堡個賣相真係好好，168蚊，好建議大家嚟感受一下，因為你唔試過又點知道有咩更好嘅選擇呢？人一世咩都要試，喺屋企啊好舒服啊！啲蚊咬得你好香甜咁，我隻腳有4、5粒蚊爛咁啫嘛，冇嘢㗎。啲觀眾睇完仲會嚟咩？唔係其實真係好啊，隔離咗有好多嘢睇㗎。總之你哋自己衡量啦，拜拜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話咁快啦，我已經食完呢一餐嘅飯啦。咁點解會見到外賣盒？我每樣咬一啖，真係我諗應該聽日我會有心情再食呢餐啦。今集成集嘅內容啦，介紹咗一個近排都比較多人去嘅一個嘅露營啦，跟住喺附近度食嗰啲嘢啦，跟住行咗陣街啦，咁啊一個露營嘅一日遊咁俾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行程。咁啊有興趣嘅你哋可以 book 下咁啦，有啲咩資料都擺翻 info box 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中意呢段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跟住記得留言啦，記得撳訂閱，訂閱隔離有個鐘仔咧，撳咗片嘅話我就會收到通知㗎啦，我就會收到通知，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